我哋求其揀咗一間食嘢。我哋啱啱話食少辣同埋唔辣咧，即係我哋俾人笑。大家好，又到第二日。我想講，尋晚我冇聽勸，我沖咗涼，然之後成晚都係暈陀陀咁樣，然之後又心跳又好快，跟住瞓得唔係咁好，跟住到第二朝好返好多咯，但係會踎低起身咧都會見頭暈同埋個心好虛，心虛嗰隻心虛。我哋今日嘅目的地係塔公寺第一站，我哋而家去緊啦。我想講，我安慕希酸奶放咗喺個車度一晚，佢已經凍咗，好似仲凍過放喺雪櫃度，但真係好好飲。有牛牛啊！因為我而家個心有少少虛虛地，所以我決定測下我嘅心跳。我去旅行前買呢個測氧氣機，一攝入去就得。睇下先，調轉咗先。哇！心跳115，但我氧含量有86。哇！好正常。一切正常。我哋而家去塔公寺啦，不過嗰度好似唔可以影嘢。哇！我哋啱啱見到係可以影相嘅入邊，係咪真㗎？定係假嘅嗰張嘢啊？真係得㗎？好金哦！呢啲全部係金。有兩隻烏鴉。同埋佢入嘅順序都有分別嘅。好似入左至右入。但係而家一個人都冇啦，好多金喎。真金定假金嚟㗎？呢度有個紙着信柱。你好，我想問這裡有沒有規定哪裡是不能進去的？沒有，都可以進去。謝謝。哇，都可以進去。進店不用脫鞋喎。我上網見到要剝鞋嗰入面。藍嘅。呢邊係咁㗎，順時針。觀音菩薩、地藏王菩薩，就係咁咯。側邊個殿，呢度有個名字。其實我覺得呢啲好靚，呢啲編織。記得大家咧攬呢個嘅時候要攬過，千祈唔好踩。咁樣好似係唔尊敬。咁我哋入埋中間嗰啲。好高。我哋唔好入去睇人。我哋行嗰個舍利布殿。天花板都係壁畫，呢就好多呢啲編織嘅嘢。哇！我想講我怕一層樓梯又唔得咧。
有喘氣。我唔夠膽入去咯，嗰度有人啊！我唔夠膽影相咧，我就落翻嚟啦。我驚打擾到人。我想講入邊係好莊重，有好多神佛嘅嘢。我唔知道我會唔會有啲觸犯到佢，所以我都係快啲出嚟就算。呢座塔公寺咧係花教嘅一個寺廟嚟嘅。我唔知道佢哋嗰啲教規啊，或者嗰啲觸犯啲禁忌，所以我都唔夠膽留好耐時間，我都唔夠膽拍嘢，我就出翻嚟，費事做錯嘢。我哋走啦而家。香港呢度周街都係攝影，藏服寫真，跟住有呢啲衫啊。係一個小型市場。哦，呢啲木船。我哋求其揀咗一間食嘢。我哋啱啱話食少辣同埋唔辣咧，即係我哋俾人笑。呢個就係蠔牛酸奶。係食落去 OK 嘅，有甜咯，要撈勻啲糖。佢食耐咗就係普通嘅酸奶咯，但係有啲甜，有啲酥，有啲甜有啲酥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去麥石公園，每一笪地方都係揸車1個鐘頭以上，到達5分鐘走咗。咁我哋而家 go！ 我哋行到一半，發現超靚咯，對面係超多座雪山，好靚，決定落嚟影相。我哋而家係騎馬，唞唔到氣啊！啱啱走去影雪山，啱啱踩少少屎，好彩有啲乾。啊！呢度有篤啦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有篤屎，周街都係屎。要關機它一個平台，然後下馬拍照看風景，看完了然後就下來。這樣。嗯。是。會。來酒。謝謝。我第一次騎馬。好乖啊佢。喂，佢唔中意我摸。跟住地下仲有好多馬屎。佢喺後面騎緊，佢唔夠我快。喺呢度騎馬，喺塔公草原嗰度騎馬，就係、哇！佢跑緊，可以脫韁跑啲，我唔得嘅。呢度騎一次馬120蚊，喺塔公草原度騎馬，你阿姨會過嚟揾你。但係啲氧氣真係好少啊！我騎馬上嚟，我已經有少少喘氣。我唔係行上嚟，我係騎馬上嚟，我都有喘氣。我哋上到最頂，仲可以同隻馬影相，120蚊。好靚啊個天，救命！哇，好多沙，連隻馬都第一次，我哋 feel 到好多沙飛落我塊面度，當中可能包括啲馬屎啊、牛屎啊，好多馬喺度。哦，這是我的馬。哦，這是你，全都是你的馬。對。哇，他認識，所以說他就打個招呼，是吧？哇，跟住大哥，哇，全部都係佢啲馬嚟嘅呢度，嚟影相。阿叔叔借咗個火刀俾我，係咩嚟㗎？你佢叫我掛喺條頸度影相，對面就係雪山啊！此情此景，下面就係我哋啱啱上嚟嗰個地方。
好多馬喺下面，沿途上係超多屎。大牙哥 Hello， 很漂亮。哎，上去了。好，再回去你出去千萬不要跳啊！但落翻去係會蹬好多。叔話咧，前面嗰個紙咧係用黃金整嘅咯，所以塔公紙嗰個係嗰個佛係用金整咯，但係佢出邊嗰個我哋以為金燦燦嗰個咧唔係用金整。不過我想講咯，啱啱隻馬咧，唔知係咪落嚟嘅時候踩咗啲咩咧，即係佢就發線佢個，然之後我成個爭啲跌落嚟咯。我哋而家就去烏龍村，沿途上真係超多馬咯。佢刨緊地啊！跟住馬嘅另外一邊就係啲犛牛啦，係我哋今朝食嗰啲啊，就係烏龍村。入嚟嘅時候咧要登記，應該登記身份證嗰啲吧，然之後先可以入。登記揸車嗰個就 OK 啦。我哋一開始就以為入嚟要錢啊，跟住仲諗緊入唔入，原來唔使錢，係登記就 OK。登記身份證就得啦，揸車嗰個我就唔使啦。貴先唔使喎。係咩？我估咯。係咯，可能旺季嘅時候幾個都要登記啊。我哋而家嚟到咗咕龍村，但係其實冇乜嘢睇。有好多牛屎馬屎咯，周街都係屎。我覺得應該春天、夏天嚟先有嘢睇吧。嗰啲草先至係綠色，而家全部都係啡色。但係我哋呢度對面係可以睇到阿拉山，但係而家太大霧啦，所以睇唔到。阿拉山就喺呢度，我哋而家睇到嘅就只有牛屎。